話說咧，我琴日就同朋友錄咗個 podcast，咁但係咧就冇撚錄到，吹撚脹，跟住即係我淨係應該係話我淨係冇錄到佢把聲，咁跟住咧就好似即係我自己喺度同空氣講嘢咁樣，成個黐線佬咁樣。咦？但係我而家唔係做緊咁嘅嘢啦，唉是但，總之就即係好撚 creepy 咁樣咁，所以算啦。咁今日就即係都想講下就係、即係修行到底係靠自己定係埋堆啦。跟住我就喺度諗。一直喺度諗呢樣嘢就係、即係如果你有一樣嘢想做嘅，你到底係應該即係自己嚟到去做，即係例如係做 gym，又或者係 whatever 嘅修行，即係你想靈性上嘅修行又好啊，應該係話任何嘅成長，你係應該一齊做定係自己做咧？因為我就諗，即係只要你同多過一個人一齊，你就係少咗 control 啊！即係我諗同伴侶就係最清楚，即係我覺得你拍拖啊或者結婚，其實就好似兩個人喺度一齊揸部車，但係兩個人都攞住個軚盤咁樣。咁但係即係你就能夠理解到，即係如果即係你想行左邊，跟住你老婆想行右邊，咁其實就係、到最終就係乜撚邊度都唔撚使去，跟住就係發覺。即係如果你想做一樣嘢，你係大家嘅目標係唔一致嘅話，咁其實一齊係枉然咧。係啊，就係、如果你各自係想去唔同嘅地方嘅話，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一個目標你好想做嘅話咧，你係真係好需要揾一個，即係同埋你想要揾同伴嘅話咧，即係假設你係想揾同伴嘅話，你係真係要揾一啲同你志趣相投咯。即係如果唔係佢係一定唔會帶你去到你想去嘅目標。即係我覺得，即係一齊去有咩嘅好處咧？即係好似有個説話就係話，即係 if you want to go fast, go for yourself 嘅，but if you want to go long 啊之類咁樣，即係你想行得遠嘅話，就要一齊行啊嘛。即係我覺得呢句説話係。我覺得係有啲啱，亦都係有啲錯咁樣咯。即係啱嘅嗰個位就係、你一個人行呢，係會行得好快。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 kind of 係真，亦都係假咁樣嘅。即係因為你想長期咁又好似唔係喎，又好似佢講得啱喎。即係你想長期行嘅話，自己行嘅話呢，你係。即係覺得孤獨就好難再走落去，但係我又會 argue 就係、即係呢個世界上係冇人係一樣噶嘛。即係你即使即係你 let's say 你信同一個教，即係每個人想喺呢個教會裏面，又或者呢個群體裏面想得到嘅嘢都唔同。咁跟住，其實你同大家一齊嘅話，其實係咪真係會去到你想去嘅地方？因為我覺得到最終嘅結果，你想要嘅嘢都係你自己先可以定義得到，即係人哋係只能夠同你同行，即係陪你行到某個位，你係始終去到最後，我覺得都係要自己行。點講呢？就係、我唔知，我最近都喺度諗緊呢樣嘢，就係、即係譬如你好想做一樣嘢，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你屋企人係冇興趣同你一齊行嘅，咁其實你可以點樣呢？即係我覺得比較好嘅方法就係你真係要遠離你屋企人咯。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想要你個目標嘅話，咁我覺得你就要做一個選擇，到底係你係想要你嗰個目標，定係應該係話你 prioritize 啲乜嘢？你 prioritize 你屋企人多啲啊，定係你個目標多啲咧？而我覺得係需要做選擇嘅喎，係冇辦法兩全其美嘅，真係即係同埋即係我覺得有陣時係
好惆悵嘅就係、即使你以為識嗰個人好耐啦，即係可能5年甚至10年都好啊，即係其實佢理解你嘅嘢係冇你想象中咁多，即係其實調翻轉都係一樣咯，即係你係唔能夠 assume 另外一個人係點諗，即係就算你係幾咁熟，就算識咗幾廿年都好，其實都係好多嘢都係唔知喎，因為點解係唔知咧？就係、因為人係會變噶嘛，即係你就算識嗰個人幾廿年，但係我哋每個人嘅轉變係可以每日都更新噶嘛，即係我哋嘅想法，即係好似即係我今日做呢樣嘢係開心嘅，跟住聽日做呢樣嘢係可以唔開心咁樣噶嘛，其實都係可以噶嘛，即係每個人嘅狀態係 keep 住咁樣流動嚟到去轉變，咁所以即係同人一齊煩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就係、因為你知道呢個係事實嚟噶嘛，就係、每個人喺度 keep 住咁轉變，因為你自己都係咁樣噶嘛，咁你就覺得即係同人一齊其實都真係一件好煩嘅事嚟㗎。即係如果你係注重你嘅目標，你好想有一樣嘢達到，其實我覺得係真係要自己行嘅喎，係冇人係能夠同你同行咯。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頗點講呢？頗絕望，可唔可以話好絕望呢？但係同時又好似好 liberating 喎，即係你係我都唔知啊，即係我仲喺度諗緊。係，而我覺得應該係咪係話好唔好同人一齊行呢？如果喺家人嘅 context 就係、如果你屋企人係同你行相反嘅路嘅話呢，唔一定係屋企人嘅，總之 whatever 人係同你個目標係對立嘅話咧，我覺得係必須要遠離佢，因為即使你以為你自己係幾咁唔聽人講嘢，即係好似我自己都會咁覺得自己係唔係好受人影響，但係其實都冇可能嘅。應該咁講係唔太現實咯，因為諗下我哋即係最基本嘅事實就係、我哋生存最基本嘅都係要呼吸，即係我哋係嗰啲氧氣都唔係我哋自己生出嚟，咁就係樹生俾我哋噶嘛，又或者係我哋嘅身體係點嚟，咁就係我哋食嘢，咁食嘢就係嚟自其他生命，即係我哋係冇可能獨立生存，即係喺呢個即係最基本嘅生存嘅底下，所以我哋係必然係受人影響，呢個係無可改變嘅事實嚟嘅，即係咯，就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嗰啲，呢啲都係事實嚟噶。咁跟住就係，但係我就覺得應該係話同其他人相處咧，亦都係好需要嘅，因為人係睇唔到自己嘅 bias，係好難睇到自己嘅 bias 啊，就係你嗰啲盲點，亦都係需要有人處理。咁所以我覺得似乎兩樣嘢都係需要，係即係但係你要揾嗰啲人係能夠 open mind，亦都係能夠接納你，亦都係 kind of 係同你有差唔多嘅想行嘅路，即係差唔多嘅 desires， 差唔多應該想要嘅嘢係差唔多，咁你先至值得同呢啲人一齊咯。然後誠實又好重要，咁跟住即係誠實，你先至可以show 你真正嘅自己俾人睇，跟住你又要對方其實都係一個誠實嘅人先至得喎，因為你係要大家都誠實，大家都對你想要嘅嘢，即係對大家對自己嘅慾望都係有足夠嘅理解。係啊，即係大家都差唔多咁認識自己，然後仲會誠實地講出嚟，即係呢個係好唔容易嘅喎。係啊，即係我會話你認識自己嘅慾望呢一 part 已經唔容易啊，認識自己，跟住再誠實咁樣去表達出嚟，亦都係唔容易嘅，因為你會覺得即係自己好醜陋啊，即係會俾人 judge 啊又成啊，即係你會想 care 人哋嘅睇法啊嘛，即係呢兩個特質同
同時擁有嘅人係好罕見嘅，我自己覺得係響你係要需要揾呢種人，跟住應該係話我自己同緊自己講嘢，我覺得我係需要揾呢種人，所以我呢、個呢季先至喺度不斷咁樣想約人食飯，就係想試下揾呢種人咁樣，跟住佢而家仲揾緊咁樣，睇下會唔會有啲驚喜咁樣。咁仲有咩想講係就係、我覺得我即係話啱啱我講嘅嘢，我覺得我自己都真係階級觀念都幾重嘅人，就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我要揾一個人係我嘅要求都真係頗高咯，就係、即係如果係嗰啲唔誠實嘅人啊，又或者我覺得好蠢嘅人咧，其實係我真係冇興趣同呢啲人相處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係浪費時間，即係因為時間係有限啊嘛，即係因為大家都會死啊嘛，即係如果你想做你想做嘅嘢，即係我自己想做嘅嘢，我就係想有一個比較能夠滿足嘅人生。點樣定義一個滿足嘅人生？就係有一個即係健康嘅身體，跟住有唔錯嘅關係，跟住可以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然後誠實咁樣面對呢啲嘢，咁我就會稱之為比較滿足。跟住最近都喺度，跟住琴日因為我同我朋友傾偈，我都就係話最近我發現咗一個即係都頗有趣嘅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就係我點樣能夠讓呢個 moment 嚟到係有趣啲，即係可能5% 10% 咁樣，即係覺得做啲乜嘢其實真係唔係好重要，應該係話都重要，但係即係重要在嘅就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嗰樣嘢咯，點樣去做比做乜嘢更重要。即係嗰啲人會話咩所謂開悟嘅人就係開悟前做嘅嘢同埋開悟後亦都係一模一樣，即係個重點係個心態係點樣。即係我以前我以為我自己明，我而家好似再明多少少咁嘅就係所謂嘅點樣做嗰樣嘢就係你點樣令到自己係 feel good 咯，即係你係應該係我明白嗰句説話就係、if you want something good, get it from yourself， 就係你要有一個 internal 嘅方法嚟到去讓你想要嘅嘢，讓你可以得到你想要嘅嘢咯，係啊，即係例如我想要嘅係快樂，我想要得到嘅係滿足之類嘛，即係話假設係咁樣，你係要從自己身上可以攞到呢啲嘢咯，又或者你想要嘅係信心，你想要嘅係自信，係要從內出發嘅，係啊，即係冇呢個世界上冇嘢係可以幫到你，冇人係可以幫到你，係即係人哋俾你嘅係暫時嘅，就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嘅埋堆，你就係會無非都係想一個 emotional 嘅 support，即係想哇大家都柴娃娃，即係有差唔多嘅目標就一齊去咁。但係我覺得係你去到最後，你會想你得到嘅嘢係要自己搞得掂，即係你想。即係你揸車咁樣，你都唔會想，你會想自己撻到部車噶嘛？即係你唔會想要全村人一齊幫你先撻到部車，咁你出街咪好撚麻煩。即係啊，你就係要自己能夠搞掂，係要即係獨立啊！獨立係真係要自己揾嗰條路。係啊，跟住我而家就喺度，我覺得有啲 struggle 嘅位就係。我會想揾一個同伴，但係我又知道揾同伴去到最後係未必 work， 係唔 work， 甚至我覺得係唔 work。咁到底邊樣嘢先啱呢？係咯，
係最近就喺度諗緊呢個問題，係咯，就係咁啊。跟住我啱啱又諗到一樣嘢，就係即係嗰啲，即係我之前我一直都喺度講嗰啲所謂 positive self talk 啊，即係你同自己講你想要嘅嘢，跟住不斷咁喺度同自己重複啊嘛。跟住我又喺度諗，其實呢樣嘢係咪一件好事嚟嘅？就係咪一件正確嘅事？應該係話，就係譬如你想要開心，跟住你就不斷咁同自己講我好開心，我好開心，我好開心。咁其實你係咪喺度提醒緊自己，其實你係唔開心嘅咧？就係因為你喺度同自己講話我要開心，咁啊即係假設咗，因為你冇你先至需要講呢樣嘢嘅啫嘛。即係好似你呼吸緊，你唔會話我想要呼吸，我想要呼吸，你唔需要你呼吸緊嘅喎。即係你有你有一大堆嘅嘢係唔會 ask for 嗰啲嘢噶嘛。係啊，係啊，跟住我就喺度諗，好似係一個好戇居嘅狀態喎，就係你係不斷咁樣提自己你冇咯。咁到底應該點做呢？咁其實係好似係咩都唔需要做啊！即係你需要嘅嘢其實唔係點樣說服自己有嗰啲嘢，而係好似你需要嘅係一個抽離，一個 clarity。就係我今朝我都不斷咁喺度寫我筆記啊，即係一路諗嗰陣時一路寫，係即係純粹將我諗嘅即係寫落去咁樣。即係我今朝我就喺度同自己辯論緊，我到底應唔應該繼續 trade 咁樣，因為我就係知道，我當初一開始 trade 嗰陣時咧，其實我係非常之有興趣嘅，即係我係每日一起身，跟住就急不及待咁樣走去嚟到去學嘢啊，跟住覺得好好玩咁。跟住我覺得而家已經即係呢個興趣係不斷咁樣減強啊，即係我而家已經唔係好想繼續做，即係我而家做其實純粹真係為咗賺錢咯。跟住我就喺度同自己喺度辯論咁樣，其實我覺得去到最尾，我即係我心裏面嗰個興趣係會帶領我走向正確嘅路咯。即係應該係話我興趣會dominate咗我會走嘅路咯。即係為錢而做嘅嘢係唔 work 噶咯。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咁樣。跟住我喺度諗，咁有啲乜嘢係驅使我繼續即係扮自己好想 trade 咧？咁就係因為我幾年即係做咗好多努力咁樣，跟住即係我覺得好似有個新 course 咁樣啊，即係我唔想擺低呢樣嘢，就係我都努力咗幾年咯，係就係即係好似讀書咁樣，就係我讀咗5年醫生，唔通唔做醫生啊？屌啊！即係我突然之間先發覺，即係自己想做第啲嘢咁樣，喂，好似嘥好多錢喎，嘥好多時間啊 whatever 喎，咁好似即係我而家都有呢種感覺，好似 feel stuck 咁樣。咁但係我又覺得又好似其實好戇居喎，即係呢個 feel stuck 其實係我自己俾自己嘅啫嘛，我做咩要咁樣啫？就係同埋我覺得呢幾年，我覺得我係完全冇白費喎。咁就係因為即係呢個即係我做股票咁樣，其實係教我係點樣去好似自己喺度 run 一個 business 咁樣，係點樣去 build 一個 system 咯。而我覺得呢個 skill 係唔會走嘅咯。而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好有用，同埋帶我嚟到呢個即係個人成長嘅 journey 咁樣。其實我又覺得係非常之好喎。係就係我覺得我呢幾年係一啲都冇白費喎。就係我學識點樣去學啦，同埋學識點樣去專心啦。即係呢啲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嘢嚟喎。即係同埋最重要嘅嘢就係咁人係會變噶嘛。咁我變咗，咁我做咩仲要行翻之前嘅路啫？即係覺得同埋我而家又覺得即係我唔需要揾好多錢都可以喎。即係我覺得係我思想上我改變咗好多，就係呢啲咁樣，就覺得揾咁多錢托撚啊。咁其實即係夠食夠住就得噶咯。咁即係真係冇需要咁努力噶喎。唔係即係冇需要做一樣我唔想做嘅嘢咯。唔係話冇需要努力啊。即係我覺得努力係你 work on 一啲你中意做嘅嘢咧，其實就係嗰啲叫 passion 啦。你 work hard on something you don't love 嗰啲就
就係 pressure 咯，係 stress。即係我覺得，即係而家不斷咁喺度睇個市，我覺得係有啲 stress 咯。即係我係唔係好想做啊？即係我做嘅嘢係同我想做嘅嘢係有分別，跟住就係會有呢啲嘅 conflict 啊。跟住我就喺度諗，其實我好似一直喺度 bullshit 緊自己，就係我仲想繼續 trade 嘅，咁就係因為即係我做咗幾年咁樣，即係我唔想有呢個新確實，我唔想咁樣面對嘅。咁即係我今朝一路喺度寫筆記咧，跟住我就睇到自己喺度 bullshit 緊自己咧，係即係我覺得似乎人即係我需要嘅係呢啲咯，就係你能夠抽離少少咁樣睇到自己，你先知道自己喺度同自己講緊大話咯，喺度 bullshit 緊咯。即係我對自己都係唔係好誠實咯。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人係睇唔到自己嘅盲點啊。即係你置身喺其中嗰陣時，你係睇唔到自己盲點。但係我又發覺其實係可以睇到啊，即係你抽離少少咯。即係呢啲嘢冇人係可以幫我做噶嘛。即係我埋咗堆，我同其他人一齊傾呢啲嘢，我都可以繼續 bullshit 緊自己啊。即係同埋，即係我同其他人相處嗰陣時，我更加有理由嚟到 bullshit 自己啊。因為我多咗重顧慮，就係人哋會點睇我啊，又成啊。咦？咁我咪係咁我唔推翻咗啱啱我所講嘅嘢，咁就係其實埋堆係戇鳩咯。即係因為人哋係唔會幫我做到呢啲嘢啊嘛。即係我啱啱喺度寫 journal 咁樣，即係我自己睇到呢啲 bullshit 係雖然好似係我同自己對話咁樣，但係呢啲對話係我同我自己先做到喎。呢個世界上冇人可以同我做到呢啲，唔係其實都有嘅，不過嗰啲叫 coaching 啊，係兩樣嘢嚟嘅，係 whatever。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即係啲錢方面我又即係唔係特別擔心，因為係咯，咁其實都冇咩。係我之前我就睇過Howard Morgan，即係嗰個 Psychology of Money，佢嗰個作者，即係佢就話佢自己個 portfolio 就非常之簡單嘅，基本上就係 S&P 佢間屋同埋 cash，咁就係咁，即係好容易 manageable，基本上係唔需要用腦咁樣，跟住即係都搞得掂。不過就喺度諗，咦？咁我可能都可以咁樣喎，可能向呢個方向嚟睇，唔知啊，再諗下。咁就係暫時講到呢度。